喺呢個社會，自己腰骨唔夠硬，你講乜嘢都係假。孤憑狗友可以稱兄道弟，有得食有得飲，有錢就係兄弟。冇錢你連契弟都不如。做兄弟在心中，有時電話打唔通。當你經歷過人情冷暖之後，你會發現呢句話絕對唔係講笑。成年人嘅世界係冇永恆嘅靠山，最強大嘅靠山永遠都係你自己。懷自信我永不怕夜航，到困倦我自彈自唱，掌聲我向夢想裏尋，儘管一切是狂想，茫然踏着前路去，追趕理想旅途上，前行步步懷